Welcome back，我係康明撈，你係 Career Coach and Headhunters，同埋一如以往喺鏡頭背後同我哋一齊傾偈嘅有 Cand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明啊，今日咧我哋會傾一個令好多人好震驚嘅話題。你成日講，如果喺 Annual Performance Review 先至要求加人工，其實你就已經輸咗啊！但係你喺 Review 嗰日先開口，唔係好似去到婚禮嗰日先要求人哋改新郎哥咁樣咩？點解會咁講咧？嗱 ，Candy 呢一個係職場上面最大嘅錯覺。打工仔以為 appraisal 咧係一個談判桌，咁但係從管理層同埋 HR 嘅角度嚟講咧，當你坐低做 review 嗰一刻，加人工嘅 budget 其實已經喺2-3個月前已經 set 死咗啦，個餅一早就已經分好晒啦。咁即係話老細同我做 review， 宣佈我加幾多人工嗰陣，就算我即場 present 到自己有幾叻，佢都唔會改到個數字？冇錯啊。如果你等到 review 嗰一日先至話，我要加15%，而唔係標準 standard 嘅3%，你老細根本就愛莫能助，做咩都做唔到。因為去到嗰刻，如果佢要再俾多啲錢你，一係就夠其他同事嘅 quota， 一係就係同 CFO 去爭取額外嘅 budget。大部分 managers 根本就唔會為你咁樣去做。聽到又好有道理，但係都好多人驚喎。咁正確嘅 timeline 應該係點咧？我哋到底其實應該幾時提出加人工咧？你要喺 review 嗰個 seasons 2-3個月之前啦，咁就做一個 pre-review pitch。你要同老細嘅一個 one-on-one， 然後就講，我想確保自己為呢個 team 帶嚟最大價值。喺嚟緊呢一季，我需要達到咩具體嘅指標，先至可以喺下一次 review cycle 入邊爭取到下一個薪酬嘅級別。如果老細根本答唔出清晰嘅指標，即係話到時我哋再睇啦，你就要問自己呢度係咪仲有一個 long term 嘅發展機會啦？明啦。咁即係咧喺 budget 落實之前，你已經要播咗嗰粒種子，就要令到咧你老細喺傾 budget 嗰啲 meeting 上面咧，成為你嘅 advocate， 你嘅倡導者啊，幫你爭取人工啊！完全正確啊！你喺個餅未焗好之前，你要俾足夠嘅蛋嘅 data business case 佢，等佢真係可以幫到你爭取到最大嘅嗰份餅。嗱，下個星期我哋會傾下點解 senior 嘅 candidate 成日喺面試撻 Q。如果你見緊 director 或者 VP 位，但係仲用緊 middle management 嘅心態去見工，你一定會錯失個 C-suite offer。我哋下集會拆解 executive pitch。好期待下一集啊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我哋嘅 podcast， 同埋喺 LinkedIn connect 我哋 Trophy Executive，TROUVE Executive。下星期見。